Hello， 大家好啊！我灣區置業嘅阿強。咁啊，今日咧我再次嚟到我哋呢個人工島，咁啊嚟到我哋呢個世貿嘅港珠澳口岸城啦。咁嗱，我後邊就係我哋呢個港珠澳嘅口岸啦。咁而家我所介紹嘅就係依一個依座嘢。咁啊，同時咧，我係一個回訪，而家係推出咗新嘅產品。咁啊，新嘅產品有啲咩靚嘢呢？稍後帶大家入去睇 ，OK？ 我哋入到我哋個銷售中心入邊，咁啊請到 Simon 同我哋講一講我哋嘅區位情況，同埋我哋喺個沙盤個大致上我哋做緊啲咩產品。好，我哋了解一下我哋呢個項目先。首先，我哋售樓部咧係位於後岸嘅呢個連廊上面。未來咧，我哋呢邊嘅商業區咧係同後岸一個無縫相連一個狀態。換句話嚟講咧，業主就可以步行過關㗎啦，非常之方便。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商務配套區啦，包含咗五間酒店、四棟寫字樓同埋兩個會展中心。分別的功能的定位是不一樣的。那我們這邊的話呢，它會前面會起埋一個旅遊公園的配套，配套相應一些旅遊設施，吸引一些全國各地的遊客來這邊旅遊觀光啊。那另外這邊的話呢，還有15萬方的商業，即是吃喝玩樂配套，這邊是相應比較齊全的了。那現在呢，我們整個項目的話呢是定位成珠海未來一個CBD 的一個定位，提升整個珠海一個商務的一個城市形象。我們現在在售的產品呢，就是我們一期和二期，其中一期呢就是我們後面這部分呢是已經售罄了，今年年中呢就開始陸續收樓。我們現在賣的產品呢就是二期，二期的話呢還會有八棟樓，現在在售的是三號樓和一號樓。即是現在一期是貼了售罄，後面那堆都是一期的。沒錯沒錯，已經賣完了。賣完了。咁三號樓咧係屬於我哋嘅一個細面積嘅公寓，分別係一房到兩房嘅，40方到80方，依個係我哋一個主力户型。好嘢喎，40方到80方，睇你要求幾高喎。你如果話我得要求唔需要咁大嘅40方 ，OK 喎。總價嚟講嘅話咧，大概120萬起步。120萬起步。40方我賠到30萬方咯噃。30萬左右一方，係30萬左右一方。裝修方面點啊？裝修嘅話，我哋係水晶裝修交付嘅標準。等陣嘅話就去樣板間度參觀一下，睇下。好啊好啊。樓層有幾高咧？樓層嘅話，我哋係4樓開始計，到26樓。咁中間嘅話咧係有22層嘅。咁3樓咧係我哋小區中嘅空中花園，一個平台嚟嘅。哦，喺3樓嗰度做咗一個空中花園。空中花園，到時啲會所設施啊、游泳池啊，就係我哋3樓呢個公共空間度。咁1號樓咧就係我哋嘅大面積單位，咁佢屬於係3梯3伙嘅。咁面積由110到216三隻户型。咁佢咧呢啲產品係屬於一線海景，直望港珠澳大橋。視野非常之開闊啦。咁同埋我哋呢邊嘅價錢咧，稍微會貴少少嘅。哦，1號樓貴啲。1號樓嘅價錢咧，會比3號樓每平方大概貴10,000左右，即均價要過40,000噶啦。均價係過40,000，係40,000起啊嚇，大概。咁佢嗰個面積係頭先你講係有大過3號樓嘅。係。咁佢面積係110、165到215。哦，115到215。係215。哦。有3個唔同。3隻面積。周邊嘅環境點啊？周邊的環境呢，我們一落樓呢就是我們未來一個叫映月公園的。東面呢就是我們港珠澳大橋的路段，往南邊呢就是口岸的一些配套設施。整個商業區的話呢，我們這邊的話呢，到時5間酒店呢分別已經簽了約了，到時這邊呢會吸納全國各地的遊客上這個島來參觀旅遊。再加上我們本身有2個會展中心，這邊的話它的定位都是分開的，中間這個是做文藝類展覽中心，到時會承接一些大型的一些演出、演唱會、演唱會等等的。另外一部分就是屬於商務會展功能，這部分的功能就是主要是承接一些大型的產品發布會、車展、等等這些活動、商務會議活動，那些大商企是吧？是的。另外這個島上面還有4棟辦公寫字樓，政府咧將呢個項目定義成一個粵港澳深度合作區，未來依邊嘅話咧會引進20間嘅一個跨國企業，以總部形式喺邊辦公，落户喺依度嘅。所以成個島上面咧，佢辦公嘅人群，加埋口岸嘅工作人員，大概可以容納50,000人嘅崗位喺依度。哦，有50,000人嘅崗位，即係話，即係換言之，我哋依50,000人嘅崗位咧，其實佢嗰個商住嘅需求都有一定嘅量喺度。係啦。再加上我哋呢個後岸本身係屬於一個24小時一年嘅通關客流量有接近1,000,000嘅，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嚟講咧，人流量非常之巨大。同埋我哋總共一期加二期嘅單位加埋咧，總共嘅套數都係5,000套左右。
5000套嘅單位。未來咧，依個地段咧係複製唔到嘅。哇！呢啲冇得複製嘅。係啦，因為成個島咧就得依塊地可以再。我哋依個人工島係冇得複製嘅。係。OK。哦，咁啊我哋喺沙盤基本上差唔多啦喎。係。哦，咁或者去睇睇樣板房。好，依邊請。Hello， 我哋嚟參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咁我哋依個户型咧，睇翻嘅就係110方嘅一個兩房。我哋依邊嘅話咧，佢係屬於一個精裝交付嘅一個標準。咁硬裝呢部分你見到嘅天花、地板、牆呢啲都係屬於我哋嘅交標嚟嘅。咁包含咗我哋好多一啲廚櫃啦，呢啲嘢都係我哋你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冰箱、抽油煙機啊、洗碗機啊呢啲嘅話，都係一個用得比較唔錯嘅牌子啦。咁我哋依邊仲大過生活陽台。後面那邊的話就是可以做晾衣服擺洗衣機的用途。這個戶型呢它是做兩房的，那我們可以看回我們這邊的客廳的寬度，其實它去到4米多的寬度是非常闊綽的，這個空間還有層高這方面呢，其實你感受到它的高度是非常舒服，是 3.6 米的層高，一般的住宅來說都是可能去到3米的，我們有 3.6 米的一個空間。咁房間咧，我哋呢邊做咗兩個，咁其中依邊咧係一個叫做個書房嚟嘅，我哋呢邊係冇擺床。咁到時候嘅話咧，我哋呢邊會有一個門啦，我哋睇翻外面個景觀喺度睇下，係直望到成個廣州大橋。呢啲係屬於真正嘅一線海景。咁我哋去參觀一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喺依個位置。到時候我哋依邊交流俾你嘅時候咧，就我哋嘅背景牆啦、衣櫃啦，呢啲都係幫你裝好嘅。可以咁睇翻我哋一個設計。我哋無論從客廳、客房、主房都係望一線海景。洗手間依部分嘅話咧，可以睇一睇咯。洗手間嘅話，你係做咗一個即係分離嘅一個。到時候依邊嘅話係我哋嘅淋浴室，到時我哋嘅天花地板呢啲瓷磚啊都係交標嚟嘅。我哋仲有一個智能嘅家居系統啦，可以去睇一睇。到時候我哋依邊嘅一個牆體咧係一個預膠漆嚟嘅，我哋依邊係暫時貼咗牆布，為咗美觀嘅效果。門口嘅話有一個交流標準嘅，可以簡單去睇一睇到時候。依家嚟參觀一個215平方嘅四房。咁入門呢個位置咧，從電梯直接入門嘅，屬於一個一梯一户一個比較私人性嘅一個空間。咁中間呢邊咧係一個防火門。咁到時候我哋入户呢部分咧，可以擺啲鞋櫃啊，擺啲雜物啊，可以利用得起身嘅，等於空間會增加部分。入嚟咧係一個雙開門嘅一個户型設計啦，非常之大氣。咁我哋呢個户型咧，牆係一個動靜分離嘅一個設計。咁我哋嘅動區咧就係我哋一個會客區啦。依邊嘅話咧，係做一個比較大氣嘅一個會客功能。我哋個户型咧最大嘅一個亮點咧，係有一個10米長嘅大陽台。我哋可以直接望到一線嘅海景，睇到港珠澳大橋。這個陽台有10米長，基本上你打 golf 都冇問題噶啦。然後咧，我哋可以睇下我哋依邊廚房後面咧依個位置。到時候咧，依啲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正常嘅交流嘅，都係採用一啲科立嘅一啲品牌，西門子啲家電廚。然後咧，我哋到時依邊仲有個生活陽台，就可以做一個晾衫啊、洗衣機嘅用途。依邊咧睇完之後咧，我哋仲有一個書房會客區喺隔離嘅，即係依度咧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做一個洽談室。然後咧，我哋經過依邊咧就會。提到我哋嘅房間嘅位置啦，依邊中間咧係一個玄關位，兩邊嘅櫃咧係有做嘅。到時候依邊嘅話可以做成酒櫃或者收藏嘅一啲物品。總共咧我哋有四間房嘅，依家睇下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佢係一個全落地玻璃窗270度嘅景觀。衣帽間喺依邊，衣帽間嘅話咧，佢做咗 L 型嘅一個衣帽間。看看我們的一個主人房的衛生間，它是浴缸、馬桶、淋浴是三分開的。房間的話還有幾個，房間這邊是屬於一個客房，隔離我們這邊還有一個小的房間，做個兒童房。
公共衛生間。我哋通過介紹，亦都將我哋咁嘅樣板房啊，咁豪華樣板房。喂，大佬，我哋啲係公寓樣板房啫，你係想象唔到嘅。我仲以為係我哋啲咩點樣大宅嘅嘢添。咁啊，亦都同大家介紹過啦。咁我哋而家喺度咧，就同阿 Simon 同我哋喺度做一個總結啦。咁啊，將我哋呢個樓盤我哋嘅優勢啊，或者係即係我哋近定嘅環境，同大家分享一下。好 ，OK， 咁首先啦，呢個項目即係對於珠海嚟講咧，佢一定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建設項目嚟嘅。即係佢到時候依邊咧會整體提升翻珠海個城市形象。係。即係呢個位置嚟講咧，佢獨一無二。自然環境又咁正，同埋成個大灣區咧，我哋依個位置真正一個交通樞紐、橋頭堡嘅一個位置。咁同埋你會發現翻啦，我哋依邊嘅一個即係佢係屬於我哋市中市區內嘅一個島，係非常之方便嘅。即係交通網絡嚟講嘅話，你去到珠海任何一個地方都非常之方便。咁同埋我哋通過條路嘅，其實一經過隧道出到去就已經到就係翻到市區嗰度。即係而且入到嚟呢度咧，個環境真係好舒服，好優雅，空氣又比較清。舒服係啊，到時候咧，我哋依邊咧，佢咁好一個地理位置啦，仲有佢未來嗰邊嘅規劃咧，都係目前嚟講係屬於最頂級嘅規劃。總投資去到150亿。基本上嘅話咧，我哋依邊落成之後咧，有旅遊配套啦，有會展啦，有5间酒店啦。哦，有旅遊配套都有啊。係啊，到時候我哋依邊總共會係一個2公里長嘅一個公園，到時叫做映月公園嘅，包括咗一個海上摩天輪。即係依個摩天輪咧，你可以睇翻珠海同埋澳門一個城市景觀，海上摩天輪，海上氣嘅摩天輪係啦，比較特色。點樣理解？依個嘅話，佢就係高度就100米，其實就同有啲似深圳嘅個萬象城嗰個摩天輪嗰種。海上摩天城係咪喺個海出邊嚟？唔係，我哋喺公寓，唔係公園咧，延伸出去喺個喺個位置會起一個摩天輪。明白明白，咁就明白啦。即係其實我哋喺個摩天輪上邊咧，感受到咧喺。底下我哋就攞個海面嚟嘅，係啦，即係好似坐緊直升機咁。係啦，係啦，冇錯冇錯。好，繼續繼續，我唔打斷你啊！咁靚仔嘅嘢。咁而且咧，佢到時候依邊咧，你佢接待翻類似啲遊客，依邊嘅一個咁一個港澳通行啲部分人群啦。所以其實依邊對依邊嘅居住需求，或者依邊嘅一個入住率嘅話咧，其實相對嚟講係有一定嘅人流保證嘅。係啦。嗱，你講到個人流咧，你除咗即係我哋一個人流量比較大啊，因為一個出入口嚟噶嘛。我哋即係人多就必然係需求量大啦。咁我想問一下咧，咁如果我哋啲香港客户喺度買樓咧，依啲有冇限制嘅？因為我哋啲户型，我哋啲產品咧，其實係唔限購嘅，即係冇太多啲限制，即係無論你個人名義買，或者公司名義買都可以嘅。哦，即係以個人名義買都得嘅，唔一定話好似有啲地方話啊，一定要你公司買咁樣咁頭痕啦。冇錯，有啲即係有錢都想買都即係手續多多咁樣。係啊。咁嗰個付款方式嘅方便咧？付款嘅話，我哋依邊嘅話咧，一般咧就係做按揭或者一次性嘅。咁一次性就唔使講嘢啦。肯定做按揭嘅話咧，係需要俾5成首期。5成首期，剩低5成嘅話可以分10年去供。哦，可以。5成首期，剩低嘅就10年。10年。咁另外一個咧，嗰個按揭啊，咁佢係內地嗰啲定係？喺內地依邊當地去做一個銀行按揭。依家利率嘅話咧，係比之前優惠咗啦，係大概4.9%嘅一個利率。咁佢認個流水係認喺內地嘅流水定係香港嘅流水？無論港澳都得嘅。即係你係佢本人。即係合法正常收入。哦，明白。就冇問題啦。大家都很清楚啦。我哋包括我哋一個售樓嘅限制啦，我哋係無任歡迎嘅，係唔限制嘅呢度。另外一個咧，我哋嗰個付款方式，你可以一次性，就優惠個力度更加大啦。係啦。如果你係按揭嘅話咧，咁可以做50%。只要你有工作證明啦，同埋你收流水 OK 噶啦。咁啊，依期節目已經差唔多咯噃。辛苦咗 Simon。OK， 唔該曬。OK， 咁我哋下期再見。喺我哋節目結束之前，同大家講聲要訂閱我哋嘅頻道，就灣區置業啦。OK， 拜拜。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世茂，我做口岸城嘅一個營銷中心。我哋營銷中心嘅話比較大，係6000平方，係目前唯一一個國內比較大嘅一個營銷中心嚟嘅。咁我哋呢邊睇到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粵港澳大灣區嘅一個地形圖。咁我哋而家個位置嘅話，就喺呢個綠色點呢度，珠澳口岸人工島。咁成個島嘅話咧，就係唯一一個可以開發嗰個物業用地，就我哋世茂呢個地塊，就係成個島嘅最北邊。咁方向嘅話咧，就係上北
下南、左西、右東北邊呢度嘅話咧，就係、是、珠海一個濱海豪宅區吉大，跟住嗰個九州港亦都係喺我哋就係對面岸嘅啫。我哋項目去到九州港嗰邊，大概就係四分鐘一個車程啊。九州港嘅話咧，有呢個線路係可以去到深圳機場、蛇口港以及呢個香港嗰邊嘅。咁西邊呢度嘅話就係、是、澳門嗰個黑沙環啦。黑沙環嘅話咧就係、是、呢、這個啊葡京嗰邊啦。南邊嘅話就係澳門嘅一個氹仔，即係澳門國際機場嗰邊。咁如果我哋係想翻去香港嗰邊，亦都係通過我哋呢個口岸樞紐，就係直接連接呢個港珠澳大橋，三十分鐘就可以翻到香港嗰邊啦，非常之快捷啊！咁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大致一個粵港澳大灣區一個地形。我哋而家睇到呢個嘅話咧，就係、是、一個粵港澳大灣區一個橋梁嘅一個會館啦。咁就係呢個港珠澳大橋。整條港珠澳大橋的話咧，全長55公里，就是國家花了1290億去打造的。咁其中呢一條大橋是由四個人工島去連接住嘅。咁其中我哋而家所在一個位置咧，就喺呢個珠澳口岸人工島呢度啊。咁緊接住下去嘅話，就係呢個西人工島、東人工島以及呢個香港口岸人工島。咁啱啱講到嘅呢四個人工島嘅話咧，入邊唯一一個有物業開發。可以購買嘅話，就係我哋呢個珠澳口岸人工島呢邊嘅。咁我哋呢個物業亦都係非常之稀缺，只有30%係可以銷售。咁我哋呢一個島嘅話咧，喺疫情之前，咁亦都係作為一個雙口岸啦。我哋呢個島，咁我哋呢邊嘅話，喺疫情前嘅一個客流量係超過咗35萬人次嘅每日啊。咁單單係呢個香港嗰邊過嚟，咁每日一個日均客流量亦都係達到呢個8萬人次。咁好似春節期間嘅話咧，更加係創下咗呢個11萬人次。只不過而家嘅話咧，咁就係非常之唔好啦，就係、是、呢個疫情一個問題。所以你見到我哋呢個人工島目前嘅話咧，客流量只有就係同呢個澳門輸送會比較多啲咯。咁如果以後一個香港一個通關之後咧，咁我哋呢一個人工島亦都係會恢復疫情前一個客流量，就係、是、超過35萬人日均客流嘅一個問題啦。啊！咁我哋再往下一個回館去睇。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一個島嶼咧，就係、是、叫做呢個珠澳口岸人工島。成個人工島嘅話咧，就係、是、填海填出嚟嘅。咁上邊我哋而家所在嘅一個位置，就喺成個島嘅最北邊呢度，係啦。佔地嘅話咧，就係22萬方，總建120萬方，係我哋世貿投資咗156億落去打造呢個超大型綜合體。整個島嘅話佔地就係220萬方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只不過係佔咗成個島嘅1/10，但係其餘9%嘅話咧都係屬於政府嘅配套功能區，就係、是、分為三個區域，就係呢個珠海口岸管理區、澳門口岸管理區以及呢個大橋管理區。所以可以睇翻到就我哋呢個珠澳口岸呢邊嘅話咧，就係、是、唯一一個物業開發用地，就係、是、我哋世貿呢一個板塊嘅啫，係啦。所以呢個位置一個地理位置，首先嚟講就係非常之具有唯一性同埋一個獨特性啦。咁其二嘅話咧，就我哋呢邊一個物業可售套數亦都係非常少嘅。咁你作為一個自用又好，或者係投資就更加好啦。投資嘅話咧，咁以後一個二手嘅一個轉化率係會高於其他區域嘅啊。咁再接下嚟嘅話咧，就係呢個西人工島同埋呢個東人工島。東西兩個人工島嘅話咧，就係呢個大橋嘅一個所用區域比較多，即係作為呢個大橋一個監控、養護、救援以及呢、這個公安配套嘅一個邊防啦、交警、海關等等一個功能，佢哋係唔對外開放嘅。咁除咗呢個東人工島，東人工島嘅話咧，佢係會預留呢個2樓到4樓作為一個商業開發。商業開發嘅話咧，就類似我哋國內呢邊啦，就係呢個高速公路嘅一個服務區咁樣，就係、是、提供俾遊客一個觀光旅遊同埋呢個休息嘅一個休息區域嚟嘅。咁最後一個嘅話咧，就係、是、呢個香港口岸管理區。咁香港口岸人工島嘅話咧，佢就啱啱好係喺香港國際機場隔離，跟住就係填海完成嘅。咁所以佢亦都係作為呢個香港嘅一個西部重要嘅一個交通樞紐啦。最主要針對翻嘅就係一個香港旅客以及呢個物流運輸為主嘅一個功能。所以四個人工島入邊，唯一一個可以有物業出售嘅就係我哋呢個世貿港珠澳口岸城呢度。所以呢個物業嘅一個稀缺度亦都係非常之高，亦都係具備一個唯一性，加上仲要係呢個口岸物業。
咁呢個人工島嘅話咧，佢就係從2009年嗰邊開始做嘅，就係、是、由隔離嗰邊去填海啦。咁一直到呢個2015年嘅時候咧，成個島就已經完工。咁呢個港珠澳大橋，佢就係從呢個2018年嘅時候就已經係通車噶啦。咁我哋呢一塊用地嘅話咧，就係呢個2019年嘅時候就以56.4億投得落嚟嘅，我哋呢個人工島呢個物業啊。咁而家呢邊可以睇翻到嘅就是我哋成個粵港澳大灣區一個地圖啦。咁呢一個圖嘅話咧，就係、是、包含咗一個九個內陸城市，再加上兩個行政特別區。咁一個連接點嘅話咧，就係、是、我哋而家所在嘅一個位置，就叫做珠澳口岸人工島。所以我哋呢個島嘅話咧，亦都係屬於一個一地通三關，連接住呢個珠海、澳門同埋香港三地嘅一個作用。咁除此之外，我哋呢個人工島亦都係一個中心樞紐。咁我哋之前一直講到嘅就係呢個一島雙口岸。雙口岸嘅話咧，就係指我哋呢邊就係通過呢個珠澳口岸人工島係可以通往呢個澳門同埋香港，以及呢個珠海三地一個通關性質啦。咁以後我哋呢邊亦都係會有一個地鐵接駁，係啦。地鐵嘅話咧，我哋呢一個就係一個珠海地鐵二號線。因為珠海一個地鐵線路，佢係由呢個廣州地鐵去承建嘅，所以呢個地鐵二號線咧，佢以後係會無縫連接呢個廣州嘅18號線。廣州18號線就係從廣州東站，即係天河區嗰邊，一直往南邊去延伸，就係到呢個南沙嗰邊，跟住再往我哋珠海呢個南向一直去走，跟住終點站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口岸樞紐呢邊啦。所以我哋呢個物業亦都係可以講就係一個地鐵上蓋一個物業嚟嘅。咁呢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一個口岸政策啦，因為珠海呢邊嘅話咧，吉大嗰個免税商場佢就已經係要動遷舊改啦，所以呢個珠海政府嗰邊亦都係會推動呢、這個港珠澳呢個大橋呢、這個人工島嘅全島免税發展。咁呢個免税發展就會效仿呢個海南島三亞海口嘅一個免税政策，就係、是、會吸引更多嘅一個境內又好，境外都好嘅一個遊客嚟到珠海呢邊去進行消費，刺激珠海當地一個經濟啦。所以就係會靠呢個全島免税一個免税商場去帶動翻珠海嘅經濟一部分嘅。咁我哋接下去睇到嘅就係我哋成個世茂嗰個品牌，以及我哋一個沙盤。咁我哋世茂呢個品牌嘅話咧，就係從呢個1989年開始建立嘅。咁到依家為止嘅話，就一共係發展咗32年噶啦。咁我哋世茂嘅話咧，就係由3家上市公司去組成。咁其中2間係香港嗰邊上市嘅，就例如好似呢個世茂集團、世茂服務啊，仲有一個世茂股份嘅話咧，就喺上海嗰邊上市。咁到依家為止，我哋公司嘅一個總資產規模係超過咗5461億嘅，咁可銷售個貨值嘅話咧，亦都係超過咗1.45萬億啊！咁喺2019年嗰陣就已經係超破咗呢個2600億嘅一個經濟㗎啦。咁我哋喺國內一個同行業入邊對比，我哋呢個項目係我哋成個集團係排名第9嘅。咁呢邊嘅話咧，咁我哋世茂亦都係喺全國各地就係實現呢種地標式嘅一個建築群。咁就例如有深圳嗰邊嘅一個世茂深港國際中心，咁而家就係喺度規劃緊嘅。咁建成之後咧，就係、是、將作為呢、這個粵港澳大灣區入邊最高嘅一個地標建築之一，就係、是、超過咗700米嘅一個高度，就喺、是、深圳嘅一個項目。咁其餘嘅話咧，最出名嘅咁就肯定喺我哋呢個上海嘅總部，就係、是、上海世茂廣場呢邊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是、講到我哋公司一個戰略啦。咁我哋公司嘅話咧，就係、是、全面就係以房地產開發發展為主嘅，跟住再往兩邊機翼嗰邊去延伸。就係、是、作為呢個物業服務啦、商譽以及呢個金融等等一個行業啊，咁就係作為一個大飛機嘅一個戰略。咁我哋作喺房地產開發呢個板塊嘅話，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一個系列。咁其中最高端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天譽系。咁我哋呢一個世茂廣州口岸城嘅話咧，咁亦都係採用咗我哋旗下最高端嘅一個系列啦，就叫做天譽呢個系列嘅。咁我哋往呢邊去睇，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是、最主要講到我哋一個區位
我哋而家所在嘅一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叫做呢個珠澳口岸人工島。咁喺成個島入邊嘅話，而家都可以睇到啦，就係呢個可以銷售嘅一個物業，只有我哋呢個港珠澳口岸城呢邊嘅啫。咁而家如果喺珠海呢邊翻嚟嘅話咧，而家目前係有兩條路嘅。第一條路嘅話就係呢個情侶路呢邊，係會有一個施工便橋連接住我哋成個項目嘅一個北端啊。咁如果係喺灣仔，即係珠海灣仔嗰個方向翻嚟嘅話咧，就係會連接呢個港珠呢個珠三角環線高速。珠三角環線高速一落橋之後嘅話，就係我哋項目嘅一個西側啦。咁喺後期嘅話咧，我哋呢邊喺珠海係會新增咗兩條路入嚟我哋人工島嘅。咁其中一條嘅話就係呢個九州港呢邊。九州港呢邊佢係會預留一個海底隧道，跟住係連接住我哋項目嘅東側呢度係出口嚟嘅，係啦，就係喺九州港嗰邊，就係直接翻嚟我哋成個項目嘅東邊。咁啱啱亦都係講到我哋珠海呢邊係會規劃有呢個地鐵二號線。地鐵二號線嘅話咧，我哋會途經呢個拱北口岸站，跟住再有一個牽引線路，跟住就係連接住我哋呢個口岸樞紐嘅一個底下。所以我哋呢邊嘅話，亦都係屬於一個地鐵上蓋一個物業啦。咁如果係想翻去澳門嗰邊，就係、通過呢個口岸樞紐，跟住就係走南側嘅一個橋梁，跟住就翻去澳門嗰個方向。咁如果係翻去黑沙環嗰邊，大概就係10分鐘左右時間就可以翻到去啦。如果係翻去呢個氹仔嗰邊咧，大概就係15到20分鐘就 OK， 非常之快捷。咁如果係翻香港嗰邊，同樣亦都係要通過呢個口岸樞紐，咁就係24小時通關噶啦。咁佢嘅話咧就係30分鐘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嗰個片區，亦都係比較便捷嘅，係啦。咁簡單嘅一個區位就係大致係咁咯。咁我哋再講翻到我哋項目呢邊請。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政府嘅一個商業連廊，就係我哋而家營銷中心嘅位置，就喺綠色點呢個位置啦。跟住我哋成個地塊嘅話咧，就係總佔地22萬方，總建嘅話咧就係120萬方。我哋自持部分嘅話就係呢一邊，呢邊就我哋一個自持部分。自持部分嘅話咧，就包括我哋以中間為主嘅一個10萬方嘅一個商業綜合體，一個商業廣場啦，同埋兩個會展中心。咁呢一個圓形呢個叫做海上文濤。海上文濤嘅話咧，佢有一個功能就係作為呢個藝術品拍賣展覽為主嘅一個功能嚟嘅。咁呢一邊呢一個叫做海灣方舟，海灣方舟嘅話咧，佢係珠海最大嘅一個會展中心。咁佢有一個功能性就係作為呢、這個國際博覽展、音樂會以及演唱會呢個功能為主嘅。咁我哋有咗呢兩個會展中心之後，咁其實我哋公司就已經係引入咗5間呢個酒店品牌。咁酒店嘅話咧，就包括有兩個超5星級嘅酒店，就係、好似有呢個康萊德啦，同埋呢個費爾蒙嘅，係啦。費爾蒙嘅話就係上海和平飯店嘅一個品牌嚟嘅，就係、一個法國品牌。咁辦公區域嘅話就係、呢個引入20間呢個跨國企業作為佢哋喺華南區辦公總部嘅，就係呢4棟樓。1棟、2棟、3棟，同埋呢邊第4棟。呢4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甲級寫字樓辦公區域。咁喺我哋寫字樓嘅底下，亦都係有一個交通樞紐嘅。交通樞紐嘅話咧，就係呢個珠海嘅一個所有公交車嘅一個線路停放，以及呢個機場快線啊，同埋港澳直通車以後停靠點，亦都係喺我哋呢個自持部分嘅一個底下。係啦，冇錯。咁我哋可銷售部分嘅話咧，只有我哋呢個東區。東區嘅話咧，我哋而家開發緊嘅就係我哋呢個一期。一期嘅話就係我哋啱啱喺出邊見到嘅呢個7棟嘅一個建築群樓啦。咁其中呢個4號樓同埋呢個5號樓嘅話咧，就係呢個大面積嘅，面積段就係109方到216方，佢哋嘅户型設計係3梯3户，可以講話係獨門獨户嘅。所以佢哋嘅一個朝向啊景觀亦都係比較好啦，就是、一線海景無遮擋嘅。咁如果係想純粹簡單一個投資嘅話，可以選擇我哋一個小户型。小户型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一期賣緊嘅呢5棟樓。咁呢個面積段嘅話咧，就係、呢個41同埋呢個45方。
咁我哋喺每一層嘅四個角個位置，亦都係有呢個78方2房嘅一個户型嘅，係啦。咁我哋即將加推嘅話咧，就係呢個二期。二期嘅話咧，我哋而家已經喺度打緊地基嘅啦。咁預計嘅話咧，就係9月或者10月份嘅時候會推出啦。咁具體嘅時間就係要睇翻嘅呢個工地嘅一個施工進度。咁我哋二期嘅話咧，就係會主推呢個大户型嘅。大户型嘅話咧，就係300到1000方嘅一個户型。咁呢一邊嘅話咧，同樣亦都係會配備呢種就係無邊際嘅一種泳池啦，以及我哋呢一個樓盤亦都係同呢個湖潤百富排行榜去做咗一個呢個俱樂部品牌，就叫匯悦，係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我哋呢個一二樓就係作為呢個業主嗰個停車場啦，包括我哋一期都係一二樓係作為業主嗰個停車場，三樓先係一個空中花園。空中花園個配套嘅話咧，都係會配備有呢個泳池啊，同埋每一棟樓嘅底下都係會有一個帆會所嘅，係啦，就會提供翻俾啲業主平時休閒一啲活動咯。大致上我哋項目嘅一個規劃就係咁樣咯。